Minky 去咗邊啊？你好，個櫃大到成個人都塞得落啊！等我哋一齊參觀下呢個單位。咦，家庭和諧好喎呢個。哦，櫥櫃都有啲質感喎。哦，可以拉落嚟嘅呢個，哇，可以做運動啊呢個。呢個行動板就係俾你一返到屋企放低啲嘢。但係你睇埋個洗手間啦。哇！呢度佢係用咗2款磚嘅喎，都幾特別喎。同埋個洗手盆你可以睇下，佢係有啲質感。哦，咁啊先。哇，好多櫃喎呢度。呢個咧都係鞋櫃喎，可以排好多鞋。正呢個。哦。真係下邊我估到一定係爸媽吩咐嘅。哇，好大個衣櫃喎！啊，呢個好細心啊！如果佢有道門嘅話咧，咁佢開閂就會掃冧晒啲嘢。哇！滿滿嘅收納空間啊，正咯〜